今日咧係2月22號，咁搽咗精華咧就6個零月啦。咁頭髮依家就長成咁樣咯。咁呢啲全部都係真頭髮嚟嘅，唔係假㗎嚇，全部都係真材實料嘅。即係我係原生嘅頭髮就係咁咯。咁不過你睇到我嘅頭髮同之前有啲唔同嘅，因為我電直咗，我天生攣嘅。咁依家呢個髮型咧係電直咗，電直嘅樣嚟嘅。咁之前咧特別係8月、9月、10月、11月嗰啲嘅頭嘅樣咧係攣髮嚟嘅。係即係天生攣，所以咁好似獅子頭咁樣咯。咁但係一電直咗咧，就柔順咗同埋剪短咗，咁所以個髮型有啲唔同，但係都係同一個人嚟嘅，都係我嚟嘅，唔係分開兩個人啦。係啦，咁搽精華之前咧就要梳頭嘅。咁依家梳咗頭先至搽精華。咁每一日我都係咁樣噶啦，都係梳頭啦，按摩個頭皮，咁讓個頭皮做運動啦，咁啊增加佢個血液循環，吸收精華會好啲。咁鼓勵大家咧就早晚都要按咯。咁如果朝頭早要趕住出門口咧，可以按1-2分鐘，夜晚黑就按耐啲都得嘅。即係我覺得搽精華都要生活化嘅，因為大家都係咁忙嘛。咁我就用呢個植萃激活養髮精華，係呢一隻。咁呢一隻就由我就嚟禿頭，搽咗半年之後咧就養咗呢把頭髮翻嚟啦。之前就好嚴重啦。如果你睇今日你係第一次睇我 YouTube 咧，你可以或者睇我影片咧，你可以去翻8月17號開始睇。每一日都係非常初期、非常恐怖嘅嗰個頭，係冇誇大嘅，係真嘅。咁依家咧就用滴露儀啦，咁我就用呢隻精華，咁啫，每一次都一管，咁啊踩頭上面。咁通常重災區我就會搽耐少少嘅，落多少少精華。咁其他就係正常咁搽咯，重災區就會搽多幾下嘅。咁因為我而家化咗妝，我就唔會搽呢度啦。但係平日如果我冇化妝，我就會搽埋呢啲位咯，同埋嘅眉毛。咁其實我眉毛都有長翻出嚟嘅，但係我就唔係，因為我會剪啊，會收，所以就唔係好覺。但係其實係佢係有長長咗，同埋長多咗出嚟嘅。打開嚟聞咧，有少少人參味，少少。但係你譬如我咁樣冚住佢啦。咁樣搽我係聞唔到嘅，因為佢好淡嘅人參味咁樣。佢有知母啦，有人參，有苦參啦，七百葉啦，何首烏啦，薑啦，咁有蘆薈啦，有17種嘅植物嘅提取物。咁啊，佢有豐富維他命 C 啦、維他命 B3同埋 B7嘅，同埋植物多糖。咁呢隻精華咧，佢提供好即係營養俾頭髮啦。咁同埋佢會激活個毛囊啦。咁同時咧，佢做緊一樣嘢就係水油平衡我哋頭皮，以至咧我哋又唔會太油，又唔會太乾咯。太油咧就係阻塞個毛囊啦，咁啊吸收唔到營養噶啦，同埋太油都會甩頭髮嘅。咁係啦，咁我搽到咁上下咧，我就會打開佢，然後咧將嗰啲剩低嗰啲精華咧就會燉咗落呢一個重災區，係啦，會感覺到有啲精華流咗出嚟。